人士之意見，敬請留意。支持。雖然係星期六，但係咧就係呢個中秋節嘅假期啦嚇。入場嘅人今日就唔係好多，21000幾啊，但係投注額都好耐未試過咁理想嘅。假期係陪屋企人㗎嘛，但係而家啲科技咁先進，而家陪住一家，即係你屋企人一路都可以上其他嘅嘢，可以使用嘅。咁樣就唔會俾屋企人教育㗎嘛，係咪？8億8千萬咁樣即係最後都咁長啊，少過億咧都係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即係我哋就唔係話方邊個。